咁點解我話有怪獸啊？呢個怪獸叫網台。網台一出現咗，網台就完全同廣告商某角度係冇關係嘅。點樣啊？網台用 clicks、用點擊、用 like 用打賞各種嚟做收入噶嘛。好啦，咁於是個觀眾人數一唔得嘅時候，咁就揾唔到食啦。咁所以絕對地係一個 B to C 嘅行為。一個係人，一個係怪獸，即係電視台係人啦，網台係怪獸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用英文講咧，就唔係一個 Apple to Apple 嘅戰爭，係一個 Apple to Orange 嘅戰爭。即係話阿橙咧就可以做好多奇怪嘢，阿蘋果咧就唔做得嘅。咁於是電視台咪俾人打到還唔到手咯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咧大家都冇留意嘅地方。咁點解網台可以做好多不負責任嘅嘢？譬如話有一個專門刺激阿 Man 姐嘅，完全講啲不負責任嘅嘢。佢個負責係乜嘢啊？佢係一個娛樂嘅媒體。呢個娛樂嘅媒體個重點係乜嘢啊？氹得觀眾過癮 high 就得噶啦嘛，佢 click 就得噶啦嘛，佢轉播就得噶嘛，甚至佢憎恨都得噶 hater 都得噶。咁根本嘅遊戲就係一個完全唔同嘅遊戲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就訂閱我哋私相授受啦。若果撳埋個鐘仔呢，我哋逢有新片呢，都會即時通知你嘅。下條片再見啦。